係嘛？係啊，我揾到電打電台㗎。係啊，你揾架車嚟啊！我意思而家使唔使打電台啊？冇乜嘢啫。哦，好啊！你而家你揾督察嚟啊！報電台啊！唔該你。我師傅尾班車喎，個個都。係啊，我個知道啊，但係我冇計啊咁樣。我又冇 friend 可醫頭添。有 friend 的士。我就喺打頭先，我打對的士。唉 ，thank you。喂，真係早河坑喎！本來我出到去㗎，我見到架車，跟住我企喺早河坑嗰度等。早河坑喎，差唔多咯。我喺早河坑嗰度等咗差唔多5分鐘，仲未嚟，跟住又行咗出嚟咯。去翻車巴士站嗰度先巴士站。即係佢要北潭中。我知。其實我頭先喺差唔多早河坑嗰個位已經見到佢。你呢個行出嚟都好遠啊！我諗半個鐘行到去麥邊嘅。頭先我開始行嗰陣。